Hello， 大家好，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15集，耶穌被釘十字架。當佢哋出嚟嘅時候，遇見一個古利奈人叫做西門。呢個西門呢，可能呢係嚟到呢度呢，佢對耶穌未必有好大嘅認識。無論如何，佢只係被勉強呢咁樣同耶穌走埋一齊。佢仲呢被逼咁樣呢，就背起耶穌嘅十字架。因為當時耶穌咧，其實都已經受咗好重傷啦，之前俾佢睇到，俾佢哋打完一身之後咧，又俾佢哋咧侮辱一番，咁啊個十字架其實相當重嘅，咁佢一個受咗咁大酷刑之後嘅人呢，佢都未必有力咧去擔起嗰個嘅十字架。呢一個嘅西門呢，就幫耶穌咧去背起個十字架啦，走到一個地方叫做各各他，意思咧就係髑髏地，而呢個髑髏地咧，其實就係象徵住酷刑啦、殘酷啦、羞辱，甚至係死亡之地。咁呢，佢係位於城牆之外嘅一個地方。好啦，兵丁呢就拎苦膽調和嘅酒呢俾耶穌飲，但係耶穌呢，當佢嘗咗一口呢，佢就唔肯飲啦。有指呢，就係因為呢，耶穌想好清醒咁樣去經歷呢一切嘅肉體上同埋精神上嘅呢啲嘅種種嘅痛苦，佢呢就將佢呢。佢哋就將佢釘喺十字架上面，仲咧分佢嘅衣服，亦都坐喺嗰度咧看守佢。因為當時咧有啲人咧可能就擔心，如果咧即係有人咧將佢咧救咗落嚟，其實點救啊？救咗落嚟，佢咁重傷啊，都即係，但係當時啲人咧仍然都係咁樣做。好啦，就台頭上面咧就安咗一個牌，就寫住佢嘅罪狀。呢個叫做罪狀喎，就係呢個就係猶太人嘅王耶穌咁。當時呢，就有兩個強盜同佢同釘十字架嘅，一個係右邊，一個喺左邊。嗱，睇唔睇到啊？耶穌呢就喺中間嘅，有啲人咁講啊，喺得中間嘅呢，我哋平時影相就話 C 位最重要啦，但係喺呢度呢，亦都可能啊係指到呢，佢係更加一個重犯啊。從嗰度經過嘅人呢，仲繼續去恥笑佢啦，就話搖着頭，即係好似覺得，唉，真係你啊呢個拆毀聖殿啊，3日又建造起嚟噶，你救自己啊嘛，咁叻係咪？你如果係神嘅兒子啊，就從十字架嗰度跳落嚟啦。你諗下，嗰班人啊，點樣嘲笑耶穌啊？係，佢係神嘅兒子，咁都嘲笑佢，佢真係啊，但係佢哋唔相信。卻係嘲笑佢嘅身份，嘲笑佢真實嘅身份，本來嘅面目，仲嘲笑呢佢嘅能力，佢真係可以從十字架跳落嚟噶，但係佢就唔用佢嘅神能。佢哋祭司長同埋文士長老呢，仲繼續戲弄佢，去戲弄佢乜嘢呢？救了別人，不能救自己。其實佢絕對可以救別人，絕對可以救自己，但係佢冇咁做，因為佢未到呢個時候。佢係以色列嘅王，佢絕對係啊，因為佢係萬世救主啊嘛。但係而家呢，佢係可以從十字架落嚟，因為佢係嗰個無所不能嘅救主。但係佢呢個時候，佢未到救恩成就，佢唔敢做事。人係可以信佢嘅，但係嗰啲人選擇唔信佢。佢係倚靠神，神若喜歡佢啊，現在可以救他，因為佢曾說我是神的兒子。係啊，佢係倚靠神啊，係啊，佢係神嘅兒子，但係佢哋就係嘲笑佢，佢唔顯現佢呢一個嘅身份，因為未到時候咯。嗰個同佢同釘嘅強盜呢，都係同樣咁嘲笑佢，睇到嘛？耶穌，你諗下。佢哋所講嘅嘢全部都係真實，但係佢哋喺呢個時候全部都嘲笑佢。你諗下，耶穌全部都忍受佢哋對佢嘅侮辱同埋嘲笑，點解啊？因為佢要忍受呢一切，因為個救恩未到最後一刻，未到嗰個十架七言裏面講成了，因為未到嗰個救恩嘅高峰。未到時候，佢唔可以有咩閃失，亦都唔可以即係按住嗰啲人忍唔到啦，
然後跟住佢就亂嚟。耶穌唔係一個咁嘅人，亦都唔係咁嘅神咯。所以我哋睇到人世間，我哋好多人，我哋就係忍唔到，好多時忍唔到人哋嘅嘲諷，忍唔到人哋嘅挑戰，忍唔到人哋嘅挑唆。但係耶穌做咗我哋好好嘅榜樣，為咗成就一個更大嘅義，為咗神嘅心意去成就，去忍受一切，無論係羞辱，無論係肉身嘅苦，無論係心靈嘅極大嘅壓力，佢都要忍受到底。但願呢，我哋都效法主嘅呢一切，喺我哋不能忍受嘅事上邊，只要係主要我哋忍受，我哋都能夠求神有額外嘅恩典俾我哋能夠忍受下去。好，今日嚟到呢度。